好，今日講咩呢？其實個市麻麻地啦，即係之前，而家好似好返啲啦，我都唔知講咩。咁啊諗咗一輪，咁因為咧我呢輪都轉緊嘅，咁啊想將最 update 嗰個思路咧講俾大家聽。咁就如果大家識我咧，頭先冇乜人舉手話唔識我啦。咁識我應該知我唔係好即係派 number 啊嗰啲，即係最好就係成個投資有個適合自己嘅理念咁樣。咁我就今日想分享下我最 update 嗰個咁樣嘅，即係諗啲咩咧？咁如果你知咧，聽開我咧，我就成日講價值投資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聽完今晚咧，可能就會唔知會唔會有啲兜？咦，阿子凡係咪好似懷疑緊呢樣嘢咧？咁我就想帶出呢樣嘢，等大家諗下嘢啊！五樣嘢啦，第一樣就係傳統價值投資個理念同背景，咁就現今世代個環境咁點樣變化法啦，跟住就投機進化論，講投機喎，跟住就綜合嘅投資策略，最後就問下問題咁啦。OK， 問個問題先，呢個有睇 Patreon 嗰啲可能知。冇嗰啲問一問，按圖識字啊！嗱，做咗兩個backtesting 又好或者點啦，咁啊兩個 scenario 就攞 S&P 500嗰啲成分股，即係美股啦嚇。咁入邊，咁第一就係每年揀前一年升幅最大嗰3隻買落去，加一年，到年尾又揀每年升最高嗰3隻。如果都係嗰3隻就繼續揸，唔係咧就換。咁過去8年，咁呢一個第一個 scenario 回報有幾多咧？即係由2024完咗啦，2024數上8年。第二個 scenario 好簡單，調翻轉，唔要升幅最高，要升幅係跌得最多。咁個回報又幾多咧？咁大家自己可以諗諗啦嚇。今日想講嘅主力，第一，傳統價值投資嗰個理念同背景，我特登要加傳統落去嘅。大家熟唔熟價值投資啊？有冇人唔係好熟㗎？睇開《經濟日報》啊，果然個個都知啊。巴菲特講嚟講去都係呢啲㗎啦。咁其實可能仲有好多嘅。咁今日又點咧？今日就係大家即係好熟啦，身處其中啊。咁全世界嘅高手咧，即係分分秒秒都同你估緊值，即係你哋可能做緊，有啲 Excel 股神可能喺屋企做緊，但係嗰啲都唔夠勁。iBanker 嗰啲攞超級電腦，無時無刻都推緊個市場邊度錯價，究竟邊度高咗，邊度低咗，佢嗰啲資金湧嚟湧去。係每分每刻都好多高手喺度計緊數，咁個市場效率咧就高咗好多。以前咧可能真係冇原因，可能真係冇人知咯。但係而家你要揾一隻冇人知，你執到寶就非常之難。即係我以前有個形容嘅，即係講市場有效論，就係地下有張100蚊，你擺咗喺農村冇人嘅，你真係見到張100蚊，嗰張真係100蚊咧，嘅機會係好高嘅，但係如果你擺喺旺角9萬幾人行，而你真係俾你見到啫喎，張100蚊，基本上你一執起就，哎呀假嘅，抌得。同埋你執之前可能100個已經行過都執咗，因為個市場太有效。咁呢個係形容嗰個市場有效同冇效嗰樣嘢。咁個形容就係60年代就係一個農村啊，冇乜人嘅地方啊，咁可能會有啲咁嘅錯價。但係而家今時今日就已經係旺角㗎啦，100幾廿人每分鐘100幾人行過嘅街嚟。即係嗰啲年代咧，你發覺咧，你揾到隻好嘢咧，買落去咧，咁你可以揸20年、30年 ，OK 嘅喎。但係而家咧 ，NVIDIA 係紅咗幾耐？大概10年前有冇聽過佢？係咯
10年前冇 NVIDIA 嘅喎，Tesla 咧10年啦，差唔多，但係10年佢應該未揾到錢，仲係負嘅，好多年，唔係近排都揾到嘅，不過唔知會唔會俾阿侵侵唔知點啊，好 friend 啊，咁即係我 observe 咧嗱 AI 又係啦 ，AI 講咗幾耐啊 ？ChatGPT 嗰度爆上嚟啦 ，ChatGPT 之前咧。即係有講 AI，但係冇講到咁緊要。而家講到哇嚟咗咯喎 ，AI 聰明過人喎 ，replace 我哋噶咯喎咁樣。但係聽咗幾耐啊？4年啊，3年，2年幾啊？係咯。但係2年幾前我哋聽緊啲咩咧？晶片。再之前聽緊咩咧？聽緊電動車啦、Bitcoin 啦嗰啲噶嘛。咁呢10零年點解快得咁緊要嘅？即係好似哇有個命題，以前未聽過嘅，跟住就一聲完，跟住第二個命題就冚上嚟。咁所以咧，我想講就係今天呢個係對價值投資咧，如果仲係揸住傳統嗰隻價值投資咧，係要諗嘅。咁當時咧，你可以講啦，好簡單嘅公式，回報。好簡單啦，股價升幾多，嗰個咪回報嚟嘅咯。咁同埋期間佢派下股息，嗰個咪回報嚟嘅咯。咁你嗰個股價係咩咧？股價就係你 earning 乘 PE 啫，係咪？呢個好簡單嘅方面啦。咁但係寫喺度做咩咧？就係話以前就係估值睇個 earning，所以我特登整個顏色。咁個 earning 係可以係俾咗個即係市盈率變咗個股價嘅回報啦，亦都可以喺嗰度抽翻啲股息派俾你啦。咁總之咧，成個引擎，即係你個回報嗰個引擎嚟自邊度咧？就係嗰隻股票嗰個 earning。好啦，頭先嗰條 formula，而家 highlight 乜嘢啊 ？PE 點解咁嘅？應該 earning 啊嘛，但係原來而家唔係喎。都係話 earning 乘 PE， 但係大家有冇諗下一個問題咧？市場俾幾多 PE 一隻股票，點決定嘅咧？即係其實諗，巴菲特價值投資最勁嗰個啦，都差唔多最老嗰個啦。佢而家現金水平咁高，代表緊啲咩？冇嘢買啦，係咪？點解冇嘢買咧？講晒啦，又貴，咁高晒，行使唔到佢嗰個價值投資，買唔到平嘢，錯價嗰啲，所以係有啲指標㗎，佢嗰個。要與時並進。咁以前咧就我都好 buy 啦，就係研究咧要好深入嘅，研究到好似你 own 嗰間公司咁樣，睇晒啲數，好似你 run 嗰間公司反晒佢啲年報出嚟睇，去計數，佢成本幾多，收入幾多，個 marginal safety 啊 whatever 咁樣。咁我覺得咧開始可能需要修正下啦，就唔一定要咁深入啦。因為咧市場就而家好多資訊啦，好多人幫你及住一啲股份。咁我哋要做咩咧？就研究到有感覺，咩意思咧？就係呢一隻係咩嚟？佢個死穴喺邊？你睇完個盤數，睇咗一次，標到啦，即係佢係賺緊個 brand 啦，定係賺緊佢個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大陸好中意咧，你開一間，佢隔離開4間圍住你，夾死咗你，跟住就係咁加價。即係你要明，你有個 feel，你買呢隻嘢，佢個 business model 係玩緊咩？而呢樣嘢 work 唔 work？咁你又睇到，咦？呢一隻同嗰一隻，即係佢贏佢啲乜嘢咧？有啲乜嘢優勢啊？嗰啲，咁我覺得而家研究咧就偏向要研究出呢類感覺。嗱，最後呢個咧少少比喻啦，就係好似呢個的士司機咧，的士司機點樣知道邊度有大 event？ 例如今晚喺啟德有個唔知咩演唱會，定係紅館有個咩演唱會？如果你係的士司機，你點樣可以知道？
你梗係可以碌下手機啦、睇報紙啦、聽電台啦嗰啲。但係咧簡單啲，你啲行家啊、你啊，個個上的士都話去啟德，或者喺啟德完咗，全部喺啟德 call 車。你係的士司機，睇到呢一樣嘢，你咪知道嗰度有第二咩？係咪？即係個投資而家都似似地係咁，即係嗰隻好嘢嚟㗎，你去分析啊，定係你睇下啲錢係咪去嗰隻嗰度？咁講咗成晚咧，就係 update 大家我嗰個心路歷程啦、思緒啦，而家我最 latest 嘅對投資嘅一啲概念咯。咁就唔知對大家有冇啟發？好啦，第5Q&A啦，咁睇下大家有冇特別嘢想問啦。係咁多。好，多謝晒今日今晚嘅分享啦。咁今晚我哋都嚟過。